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 channel。今集咧嚟到我哋嘅肇慶高腰呢一邊啊，而且咧仲係有呢個精彩嘅內容啊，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啊，繼續睇埋落去啦。由於咧肇慶都比較遠啊，所以咧搭咗個半鐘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個服務區休息下先。跟住之後嚟到呢個萬城會食飯啊，不過呢間咧都係嚟過幾次噶啦。又係呢一個嘅手撕雞啊，不過咧我自己覺得咧呢啲手撕雞咧真係冇乜肉食啊，我寧願咧佢成隻咁樣上會比較大體啲咯。跟住其他嘅餸菜咧都係普普通通一般般啦，冇乜話特別好食咁樣，咁都叫做食得飽啦。而且好在咧啲團友咧都冇話爭食啊咁樣，大家都相處得非常之好嘅。今次揀呢一個團呢，就係平1399啦，跟住之後呢，佢所有嘅行程景點啊、酒店啊，全部都係新嘅，所以呢，對我嚟講係非常之吸引啊！咁啊，一齊睇下呢間酒店有啲咩啦。由於呢度活動多啊，所以2點鐘我哋就翻到嚟啦，不過未有房㗎，去咗睇呢個動物有啲咩動物睇先。落車嘅時候已經見到呢一對嘅孖寶啊，咁啊就係一隻長頸鹿同埋一隻嘅駱駝啦。不過個駱駝狀態好似爭啲喎，咁佢係每樣有2隻嘅。跟住之後行入去咧，呢一個嘅水上世界就未開啦。然後咧就睇到啲丹頂鶴啊、紅鶴啊，跟住咧再經過嘅貓貓咖啡咧，俾咗錢就可以坐入去買杯咖啡啦。跟住沿途就會有啲雀鳥啊咁樣。然後咧行到再過啲咧就會有呢個嘅馬騮仔啦，不過對我嚟講全部都係馬騮嚟嘅，因為我品種太多咧，我都唔係好識佢哋叫咩馬騮啊。不過咧有啲咧都幾特別㗎，好似呢一隻咁，我完全影唔到佢個樣啦，但係佢隻尾咧又特別喎。於是乎咧，我哋翻到去啦，有呢個健身啦，咁啊都有啲健身單車，有啲跑步機啊，有啲桌球啊，可以去玩嘅。到3點鐘，我哋終於睇下房啦。咁啊，感覺上係好大嘅。一打開門，咁我哋係住最尾嗰間啦。咁啊，但係對我嚟講都 OK 嘅。而且呢，佢係比較新開啦，都叫做好乾淨企理，好光猛啦。你睇下都算係整潔嘅。不過呢，就蚊蟲呢就比較多，而且呢，呢個位呢就比較偏僻啲嘅呢個莊園。咁所以呢，蚊蟲嘅情況呢真係非常之多。咁啊，記得大家咧就帶好一啲嘅防蚊嘅嘢啦。咁佢呢一度咧都有提供嗰啲嘅蚊燈啊，有啲嘅嗰啲香水嗰啲香薰，但係我覺得係冇用嘅。而且咧佢有時會打開咗窗啦，咁我建議咧入到去咧就即刻好閂窗，如果唔係咧就好似我咁成晚就被蚊咬啦。咁啊，但係佢嘅設施咧確實係唔錯啦，空間感咧都係覺得係唔錯嘅，係整體上咧都係比較乾淨啊一啲嘢，比較都有特色嘅。因為呢間咧酒店咧呢一度咧就係主打係一個貓主題打造嘅。咁如果你好中意貓嘅話咧，相信咧你都會喺度發掘到一啲好得意嘅貓嘅品種啊，或者咧都係幾特別噶啦，一樣全部都係以貓嚟做主題嘅。房間同張床咧都係比較大嘅，咁但係你話冷氣嘅話咧，可能咧佢就未有咁快去涼啦。咁仲有係蚊真係多嘅，因為冷氣唔夠嘅時候咧，啲蚊蟲咧真係非常之多啊。咁啊，成晚咧我都俾蚊咬。跟住個露台咧都叫做係非常之大，如果你有朋友嘅話咧，係真係確實可以喺度傾下偈啊、食下嘢啊咁樣嘅。跟住對面咧就會有呢一個嘅泳池啊，咁但係依家咧佢就未開放嘅。跟住如果可能到6、7月嘅時候咧，佢會遲啲再開放咧，咁佢設施做得好啲嘅時候咧，咁會更加好啦。咁啊而家咧我哋就準備出發去睇呢一個嘅溫泉池。嚟酒店咧都有段時間㗎啦，所有嘅溫泉咧我都係喺冇人嘅情況下拍攝㗎，因為如果有人咧我就唔會影俾大家睇啦，冇辦法。咁啊跟住但係咧佢開嘅池咧都其實唔多嘅，因為咧可能我哋人比較少啦，今日得1團人啦，跟住之後佢就池嘅唔多咯，而且係比較細啦，比較散啦，咁所以咧我哋見到嘅情況，我哋就冇去浸啦。咁啊喺周邊行下啦。咁啊其實咧喺頭先嗰個動物園咧，我哋係未行晒嘅，因為我哋開頭唔知道咁大。
今晚嘅晚餐都係主打㗎，我就係睺住佢呢個一人一鍋嘅宮廷火鍋啦。但係嚟到呢，原來得一份咁樣嘅話呢，係就唔係好夠食咯。我覺得即係呢度就有少少意見啦。跟住之後夜晚呢，喺對面就有呢個嘅自費燒烤啦，咁你都可以坐喺度聽下歌啊，食下嘢啊，咁啊呢個呢，就係戶外嘅卡拉 OK 啦，仲有麻雀啦，你都可以打嘅，而且呢，佢會有呢個嘅螢火表演啊，咁啊都幾有氣氛㗎，即係圍埋晒一班人，好似都幾得意啊，咁有啲表演睇啊，亦都唔會悶場咯，咁我覺得呢個節目呢，都係比較幾 OK 下嘅，都幾刺激啊，幾特別嘅。朝頭早呢個自助早餐呢，叫做可以啦，我叫做佢又唔係完全冇嘢食喎，咁佢嘅準備都準備得唔錯嘅，起碼呢，佢個份量係夠啦，而且佢啲品種呢，雖然唔係話十分多，咁但係呢，都叫做我覺得叫做合格㗎啦，起碼呢，就好過一啲賓館型嘅酒店啦，咁起碼呢度度假酒店，但係呢，佢都冇話好 hea，起碼呢，你都食得飽啊，嗰啲都叫做唔錯噶啦。咁啊，但係當然啦，你冇辦法去同一啲嘅5星酒店比較啊。咁但係我都覺得佢做得好，起碼呢啲全部拎到擺落個口嘅時候呢，都係夠熱啦，起碼佢都做得唔錯噶啦。如果你問我咧呢一個值唔值得再嚟嘅話呢，其實我有一半嘅動物園呢，我係未去睇嘅，因為呢，我當初呢就唔知道佢原來喺馬騮之後呢，仲有一大個圈，咁啊導遊冇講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就以為喺馬騮嗰度就係完結啦。咁啊，如果你話下次嚟唔嚟嘅話呢，下次嘅話呢，我再揀呢一間酒店嘅話，可能就係因為嗰一半嘅動物園啦。咁但係如果夜晚呢係咁樣嘅火鍋嘅話呢，可能我又卻步咗啦。如果佢變為呢一個嘅圍餐呢，咁我寧願係變圍餐好過我琴晚嘅打火鍋咯。咁因為嗰個份量真係爭少少嘅。如果我係女士嘅話，覺得係 OK 嘅；如果男士嘅話，就可能唔夠飽啦。第二日即刻出發啦。第二日咧嚟到我哋呢一個嘅廣東蒙古大型旅遊區啊，咁啊對我嚟講咧非常之開心，因為蒙古最多咩馬啊嘛，我係最中意馬嘅，所以咧嚟到呢度我已經好開心啦。加上咧佢會有一啲平時比較少有睇到嘅一啲嘅蒙古嘅特色嘅表演啊，一啲歌舞啊，一啲嘅好似呢啲咁樣嘅表演啊，都比較少有嘅。咁啊佢哋充斥住一啲嘅蒙古嘅味道啊，咁樣都 OK。加上咧，今日真係得我哋一團人咧，亦都係睇得特別舒服啊！你可以無死角咁樣周圍走去睇啦，可以近距離去睇下、欣賞下啦。如果人多嘅話，你會覺得比較嘈啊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呢一個節目咧對我嚟講係，我覺得係幾高分㗎。因為咧真係幾好睇，亦都唔會悶場先係最重要。即係如果你雖然啦，可能有啲人係對動物冇乜興趣，但係對我嚟講呢，我又真係睇得幾開心喎，又真係幾中意呢一個節目。而且呢，佢表演完之後呢，佢可以俾你可以騎馬，可以餵呢個紅蘿蔔啊咁樣嘅。又到咗呢一個嘅食飯時間啦，見到呢兩個蒙古姐姐喺度跳緊舞喎。我哋呢一邊坐喺呢個嘅蒙古包入邊啦，一邊呢開始食我哋嘅午餐啊。而且呢，佢係有跳舞啊，有唱歌啊，有音樂聽啊，都係一個嘅享受嚟㗎。我都覺得呢一餐呢都係食得幾特別啦，幾舒服啦。咁雖然呢嗰啲餐呢係廣東菜啊，佢就冇一啲嘅蒙古特色嘅菜咁，但係我覺得呢都係過得唔錯嘅。跟住之後呢，最後一個節目呢，就係坐喺另一個蒙古包度呢，睇下呢啲嘅正式嘅蒙古嘅歌舞表演啊。咁啊，又會有一啲嘅摔跤啊，又會有一啲嘅唱歌啊，一啲嘅觀眾互動環節啊，仲有呢。食下午茶，因為咧我哋頭先食完飯之後咧，佢就會準備咗個下午茶。咁啊，台面上咧而家見到咧就會有馬奶啊，有茶，有水啊，有糕點啊，有一份嘅小食啊。咁樣你咧係一邊喺度欣賞下呢啲嘅蒙古特色嘅節目啊，咁一邊咧去食我哋嘅下午茶。我都覺得咧好似喺度睇緊戲啊，喺度食緊嘢啊。如果有埋爆谷啊，仲正啊咁，即係一啲幾特別嘅一個嘅體
體驗咯。而且我覺得咧呢啲係比較少有，而且咧你會有嘢睇啊，你又唔係話聽到瞓着咁啊，所以咧我覺得呢兩日嘅行程講埋咧，其實都係值得嘅。399嘅話，其實都係真係係值嘅，係超值嘅，我覺得。咁而且係過得好開心。不過咧，如果你好中意買嘢嘅話咧，佢呢一個團咧就冇嘢買噶啦。除咗咧喺車度有嗰啲小零食去買之後咧，其他嘅話佢係冇呢個嘅購物啦，冇呢一個商場啦，冇呢個超市啦咁啊，純粹真係喺個酒店啊，享用酒店嘅設施啊，睇動物啊，跟住就係嚟到呢一個嘅蒙古包，然後就翻去啦。條片咧就到呢度完啦，我咧就睇得好開心啦。你今日開心未啊？如果中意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啦，免費訂閱我啦，撳埋隔離個鐘仔啦。想講嘢可以留言啦，或者咧分享俾你去玩去食嘅朋友仔睇。我哋下個禮拜翻嚟再見，拜拜。